我哋係澳門學16號一班太理想嘅學術宅男。係，大家好，我係澳門學16號嘅 Jasper。喺節目開始之前呢，想提提大家，我哋今年第一場嘅學人噏馬交系列講座咧已經開始賣票啦。咁今場嘅講者咧係香港恒生大學社會科學系嘅鄺英豪教授啊，題目係有關於澳門街頭抗議嘅特色同埋趨勢。咁其實相熟嘅讀者老友咧都知道，我哋過往其實介紹過唔少鄺教授嘅研究嘅，而佢亦都算係研究澳門政治新一代嘅學者之一啦。由澳門社團政治啊、政治精英嘅權力變化到回歸至今嘅街頭抗議咧，佢嘅研究係有一定代表性嘅。例如我之前寫過一篇文章係關於澳門特首點解要換人，咁好多觀點咧其實都係嚟自鄺教授嘅研究，啟發係都非常之大。而佢今次講嘅內容咧係關於澳門回歸至今抗議有咩澳門特色啦。咁其實都同近年賭場嘅發展啊，主要產業賭場嘅發展同埋社會嘅發展有好大關係嘅。特別係大家都見到呢幾年澳門嘅政治環境啊、氛圍變化係極之大啦。所以如果你想要從一啲有數據支持、理論支持嘅一啲角度去探討呢個議題咧，我都好推薦大家去參加今場嘅講座。咁時間咧就會喺5月2日，係星期五晚上7點半到9點啦。雖然呢場係線上講座嚟嘅，但係我哋都有現場直播，地點就係喺澳門峨眉街嘅 book 人。咁線下嘅話咧，大家就可以一齊睇邊討論啦。咁當然你都可以買線上票啦。而我哋 Patreon 嘅付費爐友咧，線上票係已經免費㗎。當然我都歡迎大家到線下一齊聚啦，而且係線下票係包一杯酒水㗎嚇。咁我就將相關嘅連結放喺資訊欄嗰度。好，講翻今集嘅內容。今集咧我就請咗澳門獨立攝影社方言社嘅資深成員 Alan 啦，去討論一啲近年喺澳門見到嘅攝影潮流啊。例如大家都可能成日喺 FB 啊或者 IG 見到好多人咧影澳門嘅爛屋啊、舊建築啊，仲有所謂 City Walk 帶起嘅一啲街拍嘅潮流。咁我就想問阿 Alan 咧點樣睇呢類型嘅拍攝方式，同埋背後嘅一啲社會原因咧？即係有冇社會因素喺入邊咧？同埋點解呢類型會咁受大家歡迎咧？另外咧，大家都成日都講技術攝影，咁呢類型嘅攝影算唔算技術咧？咩先叫做技術攝影咧？拍咗出嚟 P 過圖或者叫 AI 製圖嘅攝影嘅圖片又算唔算咧？同埋點樣先叫做即係由 Alan 嘅角度點樣先叫做識得欣賞藝術攝影咧？等等嘅呢啲問題啦。咁今集內容咧，照舊都係破除咗好多關於呢方面嘅一啲迷思嘅。就希望大家都有所得着啦。咁我就廢話少講，開始今集嘅內容。係 Alan，感謝你今次受我哋呢個 podcast 嘅訪談啦。咁可唔可以即係簡單介紹下你自己，譬如咩專業啊、背景，做緊啲咩咁？好，大家好啦。咁我係叫 Alan 啦。咁我係方言社其中一個創辦人之一啦。咁我本身都以攝影作為我嘅創作媒介啦。咁我本身又係喺博物館度做策展嘅。係。好，因為我哋今日就好多問題，我哋就即刻進入主題先，唔好浪費咁多時間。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我想問你有冇注意到我哋即係澳門近年有個潮流啊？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影澳門好多爛屋啊，或者舊嘅澳門建築。然後咧佢哋就會佩戴一啲，譬如即係我喺 social media 見到好多，就係佩戴一啲譬如話澳門變化得好大啊！呢幾年即係回歸之後變化得好大啊！以前嘅澳門唔係咁啊，而家就變成點樣啊？或者係老嘅澳門不復存在呢啲咁嘅論述。咁我就想問下你，你有冇注意到呢個潮流，同埋你對呢類型嘅攝影有咩諗法？其實都有嘅。呢個我想講嘅唔單止係澳門發生緊嘢啦。咁其實鄰近嚟香港咁，其實都有呢個咁嘅特色或者潮流嘅。咁點解？其實係咪一個潮流會有啲一個值得討論嘅地方？咁但係事實上的確係有呢樣嘢。咁我覺得最主要個點喺邊度咧？其實係在於
因為澳門的確係變化得好快啊嘛，係咪先？即係呢個我覺得係首先有呢個前設，先至會有呢種類型嘅攝影出現咯。咁但係你話係咪一件好事咧？咁其實某程度上面，我覺得佢的確可以引起咗大家嘅注意嘅。咁點解呢種攝影會咁即係咁流行？叫做流行啦，其實我覺得你打開 Google 度 search 澳門嘅話，咁你可能會揾到嘅關於澳門嘅照片，或者澳門俾人嘅印象，好明顯係同即係喺裏邊生活嘅人有一個幾大嘅落差啊嘛。咁所以先會有呢一種類型嘅攝影出現。咁其實係一個算係叫做咩啊？攞翻個本地人嘅話語權嘅一個行動嚟咯。其實我覺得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同攝影本身呢個媒介有一個幾大嘅關係嘅。即係我哋講攝影作為一個藝術媒介本身，其實佢係相對嚟講，佢係一個好民主嘅媒介嘅。其實個個都可以嘅。你可以咁講啦，個個都可以用。確實係啊，個個都係影相，個個都係 share 上去。係個個都可以 share，所以好民主。咁但係即係隱藏喺呢個民主背後，其實係有好大嘅權力關係喺度咯。點樣解釋下？因為即係點講咧？攝影作為一個影像本身咧，其實佢背後有一個好重要嘅特性喺度嘅，就係咧有好多時候咧邊個人影邊啲相。又或者係你乜嘢相可以俾你睇到，其實呢樣嘢都係有一個權力喺度咯。例如我哋好似政府一啲 archive 度，其實佢係會做一啲篩選噶嘛。咁但係呢啲篩選我哋可能係唔知啊，其實係即係你唔會喺相裏邊可以揾得到呢樣嘢。咁但係實際上呢一樣係存在嘅。咁正如好似我哋攝影師選擇去影啲咩題材，或者去用呢一啲咩方式去影嘅話，其實都係一個凸顯我哋即係作為一個攝影師，比被攝者有更有權力嘅一個態度，其實係咁，所以咧唔同人用唔同嘅影像咧，其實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背後啊好多唔同嘅結構喺度。咁所以咧，其實唔係純粹我影呢一張相影出嚟咁就已經完咗件事啊。咁其實唔係咁樣嘅，有好多唔同嘅關係喺度。咁呢樣嘢咧係攝影呢個媒介咧，唔可以單止齋係從個圖像度可以睇得到。咁即係回到翻你啱啱講嘅，就係你覺得呢一排點解出現咁多呢個咧？係因為好多澳門本地人係想借呢一類型嘅照片，老澳門或者舊建築嚟去表達佢自己嘅一個情緒咁樣。其實你可以咁講咯，咁但係其實咧，澳門一直都有一批朋友咧，其實佢係一直有 share 一個澳門老照片嘅。咁佢講緊啲照片，我就係關注到呢一個。佢講緊啲照片唔係而家嘅照片喎，佢講緊照片係嗰啲60年代、70年代啲照片喎。哦，係即係兩個咯，一個係攞翻以前舊嘅已經不復存在嘅，修復佢；一個就係影而家嗰啲，即係簡單嚟講就係爛屋啊，或者係市民嘅生活啊咁樣。咁其實 social media 好多呢類型嘅照片，咁其實呢個係咪一個即係對而家社會嘅一啲表達，其實係一個消極性表達不滿嘅方式咯？我自己覺得係啊，即係因為你會有比較啊嘛，即係以前嘅嘢，我覺得而家嘅比較差，跟住以前嘅比較好，咁你先會 share 呢樣嘢去懷緬以前啊嘛，講緊係咪先？咁但係咪實際上咪以前真係比較好咧？我覺得呢樣嘢都斟酌嘅呢個係。咁如果回到翻你專業，即係我哋啱啱討論到背後你嘅一個情緒啊，咁如果係你自己覺得齋用呢個攝影作品嚟睇啊？即係我唔講背後情緒，我就齋講攝影，你覺得係得唔得咧？你水平點樣啊？或者你指嗱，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係好多人對攝影嘅誤區啊。即係點解咁講咧？就因為其實我哋特別係我想講係可能亞洲一啲攝影冇咁發展完備嘅地方咧，佢好多時候咧，我哋睇攝影咧，成日都會用佢影得靚唔靚，係啦，又或者識唔識睇，即係佢表達緊啲乜嘢嚟決定到底嗰個攝影作品係好定唔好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問題嘅，其實。即係我係叫唔專業啦，我係唔識啦，我就好想知道究竟點樣去，即係好似欣賞一個藝術作品，點樣先可以叫做欣賞一個攝影咧？咁但係其實你就覺得唔應該係咁樣。我哋唔應該用技術嘅部分去睇攝影咯。which 但係而家正係好多去學影相嘅人，第一件事會學就係學技術咯。咁但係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會用嚟佢構圖靚唔靚啦，又或者係
佢一啲技術性嘅部分，例如佢嘅光圈大唔大啦、散景靚唔靚嚟決定到嗰張相影得好唔好啊。又或者如果係再高級少少，即係唔係高級啦，即係或者如果你學咗一部分嘅攝影嘅話，你可能會知道某幾個攝影大師，例如係布列松又或者係森山大道。咁我哋會可能用佢，你嘅作品係好有布列松嗰種決定性瞬間嘅味道喎。我成日都會聽到呢樣嘢嘅。咁但係呢個字我都聽得明，但係組合埋一齊我係唔明咯。係啦，即係其實呢個 term 即係呢個好勁嘅 term，即係其實係。咁即係話咧，佢好似影到呢個味道出嚟喎，咁樣就係一個好嘅攝影。咁但係實際上係咪咁樣咧？咁其實呢種咁嘅睇法其實係已經好過時嘅，就係講緊係即係西方一啲最先進發展攝影有一個系統性研究攝影嘅地方。其實呢樣嘢已經講緊60-70年前嘅人先至會用呢個嚟做標準咯。其實咁，但係其實點解我哋會 keep 住都係用緊呢一個方式去睇攝影咧？一部分係因為澳門冇，或者澳門或者好多東亞嘅地區，其實佢冇一個系統性去學習攝影嘅方式啦。咁所以咧變咗，我哋會好多時候咧都係用技術嚟決定到底我哋認為呢個攝影係咪一件好嘅嘢咯？又或者我哋會用睇唔睇得明呢樣嘢嚟決定。但係我啱猜少少先，你話東亞係冇一個系統性去學習，但係其他地方會有咩？因為我哋唔會話中學就學攝影啊嘛。其實咧係有嘅，但係佢唔係以一個攝影嘅形式咯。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誤區嚟嘅，就係我哋覺得攝影一定要以一個攝影嘅方式去學咯。咁但係其實唔係，因為攝影係影像嘅一部分嚟啊嘛。其實我哋覺得最需要去學嘅就係視覺文化咯。其實係咁點樣解讀影像？因為其實咧而家當代攝影咧，佢已經唔係淨係講攝影呢個媒材本身噶啦。好多時候咧，佢係會同其他一啲以往出現嘅藝術作品啊，去做一個連結咯。你需要有一定嘅知識，對於其他藝術作品有一定嘅了解，咁你先會可以會對而家嘅當代攝影嘅一個潮流，你會有一個更深入嘅一個了解嘅方式，而唔係單單只純粹從一個畫面去觀看佢咯。因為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候咧會用即係個畫面爆唔爆啊，或者即係有一個畫面嘅刺激性嚟決定到底嗰張相應唔應該去值唔值得去讀。但係而家正係當個攝影就係想要擺脫呢樣嘢咯。可能咧你去睇一個攝影作品嗰陣時咧，唔係當下睇到一啲好刺激嘅畫面或者一啲好靚嘅畫面，反而係佢要需要沉澱咗之後去做一啲思考，跟住或者去睇到同一個攝影師嘅其他作品，經過咗思考之後，先至可以得出一個對於個作品一個深入啲嘅了解咯。即係你講嘅思考係指唔單止係個構圖，你會思考點解個攝影師要咁影，背後有冇啲咩意義咁樣？都唔，其實咧我又覺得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地方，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睇一個藝術作品咧，我哋好多時候會追尋嘅意義係啲乜嘢。咁但其實咧好多時候藝術作品係唔係講，即係唔一定要有意義嘅嘢先係藝術作品咯。即係藝術之所以係藝術嘅話，正係佢唔一定要有一個唔一定要有一個 universal 嘅意義啊。因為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將一個攝影藝術作品可能會同一啲記錄性嘅報導攝影嘅作品會拉上一啲連結咯，會覺得佢哋係同一樣嘢講緊係。咁但係實際上唔係喎，即係例如好似報導攝影咁咧，即係例如好似記者報導攝影，佢有一定嘅準則佢要去滿足嘅。即係話，例如佢去做一啲訪問啊，或者做影一啲相嗰陣時咧，其實佢有一啲倫理，即係作為一個記者嘅倫理咧，佢要遵守。咁但係其實如果以紀實攝影嚟講咧，其實攝影係唔需要遵守呢啲嘢，佢可以打破呢啲所謂嘅一啲教條一個 doctrine 呢樣嘢。嗱，呢個位咧，我就想你科普一下，其實紀實攝影我就睇過好多次嘅。咁即係呢個字啊。咁其實咩叫紀實攝影啊？簡單啲，紀實攝影啊，其實你如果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個攝影可以反映現實嘅攝影就叫紀實攝影咯。即係如果我哋以一個最簡單嘅 terms，咁但係其實呢個字本身係好多面向喎。即係我哋以前會覺得，即係60-70年代講話紀實攝影，咁其實你一定要係有一啲嘢係現實度先出現到嘅嘢嘅。咁但係實際上而家已經唔係啦，其實即係所謂紀實攝影係可以好多面向，甚至到係可以即係你可以揾一個人。或者揾一堆演員嚟扮一個某一個場景，咁然後我影低佢，咁樣都叫紀實攝影嘅喎。但係佢係扮出嚟嘅喎。係啊，都係扮出嚟。咁但係其實正好似拍緊紀錄片咁樣咯。
即係其實紀錄片同埋紀實攝影係一體兩面嚟，就係。嗯。咁佢哋唔一定係一啲直接係取材於真實嘅嘢咯。佢哋因為我而家講嘅係反映現實啊。係啊，咁唔一定係真嘅喎，嗰樣嘢係。咁而且紀實攝影有一個好特別嘅點就係佢好多時候咧佢會令你覺得佢係真係有發生嘅嘢。咁但係佢可能未必係，其實即係最緊要係佢想用呢個作品係同現實某一樣嘢溝通。係嗱，佢唔一定係真實嘅嘢，唔一定係真實。佢可以反映啫。係啊。OK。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紀實攝影係一個好 broad 嘅 term 嚟嘅，即係一個好大嘅 term 嚟，係可以包山包海嘅。其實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想了解嘅事，即係咧我知道你前嗰排出咗本專拍澳門地盤嘅一個攝影集。我點解第一條問題係要問？而家好多都係影舊樓啊，好多都係影市民生活。其實我見得好多啊，即係有時我覺得係咪淨係得呢啲咧？但係我見過你嗰本集咧，係你淨係影地盤嘅圍欄，淨係影一樣嘢啫。跟住我就覺得，其實呢兩個風格都係影緊澳門，但係就好唔一樣。係咁，呢個其實係故意嘅。嗱，其實咧，我想講咧，即係我冇話一定好反對影一啲舊樓嗰啲朋友嘅。其實咁點解我會有咁嘅一個睇法咧？其實係因為咧實際上啊，澳門最大宗嘅攝影作品咧，唔係影舊樓嘅，係應該係嗰啲花啊、草啊、草啊，跟住荷花啊，係啦。咁其實有好多呢啲。咁但係其實你諗一諗呢樣嘢先，即係呢啲嘢有冇真係反映到澳門嘅社會現況又好，或者澳門本身作為澳門呢個字本身，會唔會令到你更深入了解澳門呢樣嘢先？呢個 terms， 即係如果齋影花就真係。咁如果影風景咧，假設影風景係啊，靚嘅風景係啦，假設影靚嘅風景咧，咁實際上澳門嘅政府本身都有好多呢啲宣傳照噶嘛。係啊，例如空拍啊咁樣影到澳門，即係你都知道，旅遊局啩，咁佢會用一個澳門旅遊無限式嘅方式嚟，佢多年喺澳門啊嘛，係咪先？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樣先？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大嘅疑問咯。即係我哋有時要問自己係咪澳門真係咁？咁好明顯唔係啊嘛，其實係同現實有落差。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會令到我用呢個方式去影。咁至於佢話點解影舊屋，頭先我講過啦，係一種對即係而家澳門嘅一種不滿，點解會咁樣？淨係得呢類型嘅攝影，因為其實你打 Google search 澳門咧，其實你淨係會見到賭場啊嗰啲類型嘅攝影嘅作品嘅。咁如果我哋淨係用 define 用賭場嚟 define 澳門嘅話，其實係唔合理嘅嘛，唔 make sense 噶嘛。咁所以先會有呢類型嘅影舊屋嘅攝影啦。咁但係其實調翻轉頭嚟諗嘅話，咁如果你只係有呢部分嘅攝影，其實亦都唔足以 define 澳門作為澳門本身係有啲咩特色噶。其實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幾得意喎。唔夠啊，係嘛？意思係咪？係咪唔夠啊？其實即係如果你將件事係以一個二元對立嘅方式去睇咧，即係唔係賭場就係小城，咁其實咪又係 stereotype？其實係，即係其實我哋不停喺度，即係我哋不停用呢啲攝影嚟固化我哋澳門嘅一個 stereotype 嘅印象咯，就係澳門一係就係賭城，一係就係小城。咁其實唔係噶嘛，其實實際上即係有好多其他嘢喺度，你我都喺度生活緊噶嘛。咁實際上有好多嘢係 happening 緊，又或者曾經 happening 過。咁但係呢樣嘢點解唔會喺攝影度 show？因為其實攝影係一種 archive 啊嘛，記錄係啦，係一種記錄嚟噶嘛。咁但係點解澳門唔會有呢種記錄咧？咁其實就係我頭先去翻頭先講嘅嘢，就係一個權力關係咯。有某啲制度或者某啲嘢，或者我哋會有，因為某啲嘢會令到我哋故意睇唔到呢啲嘢咯。咁其實係咪應該要作為一個，即係頭先我講嘅話，攝影係一個好民主嘅媒體啊嘛。咁作為一個攝影創作者，如果知道呢件事嘅話，係咪應該要去突破呢樣嘢，去做一個記錄咧？咁所以就會用呢個方式去影地景，即係我會覺得我自己影嘅嘢係地景咯。即係地景佢同風景有啲唔同啦。咁地景其實唔一定要靚嘅，其實係。咁其實我以一個，即係我覺得以一個類型學嘅方式去。即係我嘅作品其實係一個類型學嘅作品啦，因為其實全部都係圍板嚟啊嘛。咁喺呢啲圍板度，其實影緊就係，即係我想表達緊嘅，或者係咪叫表達咧？即係或者可以被 show 到係一種表達啦。係啊，就係唔一樣嘅，即係個澳門係同我哋想像中可能有啲唔一樣，而呢個澳門係 happening 緊發生緊咯。有一段咧，我就睇你之前受訪，我覺得講得好好，所以我記錄落嚟。即係你就話
我而家拍攝嘅嘢咧係唔會流傳喺網頁或者文獻上面嘅。如果你喺一個網頁上面見到咧，可能係得出一個記錄，例如呢個記錄係未建成嘅時候係點樣，或者建成咗之後係點樣，而中間建緊嘅時候呢段咧係冇嘅。而我現在即係你啦，我現在記錄嘅就係中間呢一段過渡嘅時期，即係我諗又好似係喎，即係舊樓同埋新樓，但係起緊嘅時候都係代表澳門啊嘛，就好能夠體現你自己想拍嗰個建築地盤嘅一個狀態。其實澳門就係經常係建築緊，掘路、修路，又掘翻開，又繼續咁樣。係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因為其實咧，如果我哋去過一啲其他外國嘅地方咧，其實佢冇澳門建設得咁快嘅，其實係，即係澳門其實呢個時間咧，其實係我覺得係一個幾有趣嘅特例嚟咯。因為佢係好短時間之後咧，就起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建築。咁但係問題係咧，即係當我哋去嘗試記錄呢啲嗰陣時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會見到咧，佢主要係針對可能某幾個比較特別嘅建築物去做呢樣記錄，例如喺威尼斯人嘅賭場啦。因為其實咧最近咧有一本書咧係外國嘅一個攝影師咧，佢係影翻，即係佢而家出翻啦，就係05到2010年中間，即係路氹新田海區咧嗰度嗰一紮賭場咧起緊嗰陣時嘅一啲照片嘅。哦，即係咁，其實佢都係 make 緊一個講緊一個係即係叫做頭先你講嘅一個過程都時期。咁但係佢嘅個同我又唔一樣喎，因為咧佢影緊嘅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奇觀式嘅記錄咯，仲係。即係佢嗰樣嘢可能係針對可能澳門嘅某一啲重要嘅建築物去起一個過程，咁但係我唔係想表達緊呢樣嘢，其實我係想表達緊一個 general 俾人忽略咗嘅一個景觀嘅一個過程咯。其實係我諗起就係我唔知啱唔啱啦，就係我成日一個澳門啲草叢咧係好多變化。哦，OK，官方又可能好積極去打扮佢，每一期都唔一樣，跟住可能市民自己又會加啲設計落去。即係唔係大型嘅植物喎，只不過係草叢啫喎，但係喺呢個城市成日都出現嘅，係咪一種咧？即係如果係咁，其實嗱，呢個就係 exactly 就係我覺得應該我哋澳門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做攝影創作咧，應該要以一個咩方式去做創作嘅想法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approach。即係其實呢樣嘢就係佢本身呢樣嘢引起你嘅興趣喎，咁我咪嘗試去用一個屬於自己嘅方法去記錄咯。咁然後記錄之後，我又將佢整理完之後，我就發表。咁樣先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對於攝影嘅一個應該要有嘅一個做作品嘅態度。即係呢個亦都係即係一個攝影師點樣去做作品嘅其中一個方式咯。其實有好多人都係要以一個咁嘅方式去做。又或者如果調翻轉頭嘅話，佢可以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去影一啲唔同嘅相，跟住佢用一個歸納法嘅方式去將佢歸納成一個作品。咁亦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咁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就例如你影草叢嘅話，你如果將呢啲草叢嘅相 po 上 IG 嘅話咧，係唔會有人睇到你做乜嘢？點解？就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就因為 IG 呢個媒體，佢限制咗你點樣閱讀呢啲照片嘅方式啊。即係有冇啲問題？其實係一個權力關係喎。呢個係我哋點睇一件事咧，其實好睇個媒體或者個 format 點樣俾你，而去令到我哋去點樣睇件事。例如好似頭先咁講 IG 佢。以前嘅 IG 啊，一定係1:1噶嘛，個比例係，係咪？佢張相係會以一個1:1嘅方式去呈現，而且你一定要一張一張咁 swipe 過去噶嘛。咁呢樣嘢咪其實咪好限制咗我哋點樣去連結照片同照片之間嘅關係咯。所以我就會覺得，如果你係用一個Instagram 嘅方式去放上網嘅，你好多時候會俾呢一個媒體去限制咗你自己。咁所以反而咧。呢樣嘢其實係好不利於你去進行一個創作，其實係。所以點解我話你做一個攝影師，你應該要有呢個認知，你點樣觀看呢件事，其實會影響到你點樣進行創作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嘅，呢樣嘢係。我哋就回到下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啱啱提到話 IG 係限制咗，譬如草叢係應該唔會有人中意睇嘅，或者直情唔會有人用呢啲 share 上去。又係靚景又係靚人嘅 IG 上邊嘅，咁但係我覺得咧最近一種就叫城市散步啊，即係散步學。OK，咁佢咧都歡迎，其實影乜都可以嘅，譬如影空間啊、影道路啊、影草叢，其實都 OK 嘅。
咁而可能 IG 上面都見到呢啲相喎。當然佢會配搭一啲文字嘅，而嗰啲文字就係某一種可能就講緊生活嘅一個狀態啊，或者係社會嘅變遷啊，咁樣都有嘅。咁你又點睇呢一個？其實我覺得散步學咧，之所以散步學呢樣嘢會咁即係流行咧，係 hit 啦，你可以話係。咁點解咧？其實其中一個好大原因，因為疫情關係嘅。係因為疫情，我哋冇辦法出外去到外面，咁我哋就要喺本地一個我哋本身生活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度，咁去重新發掘一啲微細嘅嘢嚟學會欣賞呢樣嘢，咁先有散步學嘅原因素存在。喺自己城市入邊旅行。係啦，咁其實散步呢個 terms 咧，其實喺19世紀已經有嘅，其實，即係其實波特萊爾咧嘅，即係波特萊爾嘅詩選裏邊已經有講過呢樣嘢，寫係詩品有者啊嘛。其實佢係邊位？法國嘅詩人嚟嘅。OK。咁其實佢已經有講咗，有呢個城市漫遊者呢個概念，其實係咁。其實城市漫遊者同散步其實好接近嘅，係有可比性嘅，其實係。咁只不過城市漫遊者佢可能以一個疏離啲嘅眼光去睇呢個城市。佢就唔係以一個咁即係咁熱衷於去分享去 share 嘅方式去睇呢個城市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呢一樣嘢咧係 OK 嘅，我覺得係即係我唔會話唔認同呢樣嘢咯。其實係有趣，因為其實我哋做係攝影師，有時去喺澳門度行逛咧，其實都會以一個咁嘅方式去睇嘅。其實係咁，但係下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如果單純將呢件事，即係我哋嚟影嗰張相，跟住放上網、放上 IG 度，跟住之後我哋將佢加一段生活性嘅文字喺度，咁其實我哋叫呢個做創作係咪有啲太過簡單咧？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嗱，因為其實分享 IG 係一件好個人嘅事啊，咁你中意寫咩都得嘅，冇問題嘅。我覺得呢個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佢作為一個藝術創作嗰陣時，我哋就要諗到底其實呢一樣嘢有冇幫我哋去，即係我可以咁講，即係如果用一個行內術語啲嘅方式，就係其實有冇探索緊我哋對於影像或者對於想像嘅一個邊界咧？即係個邊界喺邊度？即係我哋有冇探索到呢樣嘢先？即係如果你只不過係重複一再重複緊一啲現有嘅嘢嘅話，咁其實佢就真係淨係可以喺 IG 度播咯。即係其實你放出嚟其實係引起唔到人哋共鳴嘅，其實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咧，都幾中意呢啲相。我覺得會引起到，因為當然係因為我見到佢嘅文字配搭佢嘅相，我會覺得引起到我某種共鳴。咁其實冇問題啊，其實係好，我覺得係。咁但係當你做成一個作品嗰陣時，除咗引起共鳴之後，有冇一啲其他嘅嘢出現咧？咁我覺得係呢個係好值得探討嘅問題咯。呢個係係啦。咁我記得之前咧，其實黃宇軒係喺澳門做過展覽嘅。咁其實佢就可能用另一個方式去探索呢件事咯。我再等你講下呢件事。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我覺得佢嘅展覽同平時我哋見到嘅可能將一啲作品擺上牆嘅作品，可能呢個會更加有趣添。我覺得係。咁但係你問我啩，我自己有一個好大疑問就係點解做一個探索城市唔係由我哋澳門人去自己做咧？而係需要一個外來嚟嘅外來者，佢而係喺澳門可能一段相對嚟講比較短嘅時間。係啦，佢都長嘅，係啦，佢都長嘅，佢都嚟過幾次，唔係嚟一次嘅啫。佢都嚟過幾次嘅，佢做嗰段時間。咁但係其實對比起我哋澳門本地嘅人嚟講，佢唔係好長啫，可能我20年都喺度喎。咁點解唔係由我哋去做咧，而係由人哋去做咧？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會更加會去思考嘅嘢咯。係咪因為我哋澳門即係冇人去做整理呢樣嘢咧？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有趣咯。我覺得係即係而家腦洞開一下啦。我覺得係大部分澳門人唔會覺得澳門有趣咯，因為你係要可能你要覺得澳門係有啲嘢想要發現，有啲係得意，你先會去主動去行，主動去發現。譬如我喺街上面，我都覺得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我本地人會覺得行路喺澳門漫遊係唔舒服嘅一件事，但係好多人咧外遊客咧會覺得喺澳門係一個好適合散步嘅城市，但係本地人就唔會覺得係咁喎。係咩？我唔會，我覺得澳門好適合散步。即係譬如佢話好多道路烏煙瘴氣啊。行路去15分鐘我嫌長啊，係咪先？半粒鐘係唔 make sense 啊？呢啲本地人諗法嚟噶嘛？你哋行都唔行嘅話，都你可以咁講，但係我覺得其實如果喺對比起外國嘅話咧，或者對比香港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澳門係一個好適合行散步嘅地方，因為佢唔係好大啊，
佢所有嘢都可以以一個步行嘅方式去達啦。同埋佢個景色變化其實好大嘅，其實係。因為其實咧，你如果去過一啲外國嘅地方咧，例如好似以一個例子啦，英國咁樣例子，咁但係或者美國咁樣啦，其實嗰個地方係好唔適合散步咯。即係我以美國為例，美國一個好極端嘅例子，因為美國佢嗰個地方個 build up，特別係西部咧，佢個地方嘅 build up 咧，其實係以一個汽車作為連結嘅方式。公路係啊，佢完全係冇行人去散步嘅地方，所以其實你行嘅話咧，你好悶嘅，冇嘢行嘅，其實係一定要揸車。咁但係澳門正正係 exactly the opposite 咯，佢係好容易可以行到唔同嘅地方，而且每一個街角都會有一啲新嘅嘢俾到你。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呢個係好多地方都唔會俾到我嘅感覺嘅，其實係。咁你至於話點解你會覺得會好多問題出現咧？即係咁有一部分係的確係澳門現有嘅一啲交通會遇到嘅問題嚟嘅，呢個係嘅，的確係嘅。甚至係你話整路整得好烏煙瘴氣，呢啲絕對係啊，呢啲係。咁但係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固有嘅現象嚟嘅。你問香港人中唔中意喺個地方散步，佢都可能都會答唔係嘅，會覺得好悶。因為其實你喺個地方生活咗咁多年啊嘛，咁你自然所有嘅景色都睇到慣晒㗎啦。咁你梗係唔會去用一個全新嘅眼光去睇呢件事啦。所以佢咪呢個咪就係正正係我覺得散步學最有趣嘅地方咯。佢就係教，即係佢係教你或者鼓勵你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睇呢個地方本身咯。咁而唔係我覺得佢值得嘅地方唔係在於點樣喺用 IG 度寫一段嘢，又係你配合啲相咁樣。我覺得絕對唔係呢樣嘢。佢絕對一樣嘢係你要用一個新嘅眼光去睇你自己城市，我覺得呢樣嘢先係散步學最重要嗰樣嘢咯。咁而呢樣嘢亦都係即係如果你想要話我用攝影嚟表達澳門嘅話，咁其實就係 exactly 就係要做到呢樣嘢咯。即係點解我就會咁唔中意，就會見到話有好多攝影其實佢係不停只係重複又重複，跟住穩固你對於澳門嘅一個固有嘅印象，我就係唔中意呢類型嘅攝影。所以我亦都話攝影有好多種類型嘅，我哋實在係唔需要將自己限制，淨係來來去去都不停重複又重複，重複又重複去年都有花攝影比賽，年都係同一個景影幾百次。嗱，咁其實咧，即係其實調翻轉嚟講，嗱，其實咧，我想講咧，我哋叫呢啲攝影可能叫沙龍攝影啦。咁其實沙龍攝影咧喺亞洲地方，特別係香港、澳門呢兩個幾個地方咧，其實佢係發展得好蓬勃嘅。咁好多時候咧，大家接觸攝影咧，都會由沙龍起始先嘅，其實係即係或者影花、影草啊，又或者影靚女啊咁會好多龍友啊，係龍友啦，你可以叫做係啦。咁但係其實龍友冇問題嘅，我覺得係，因為其實佢都係地方攝影發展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好多其他地方嘅，即係例如台灣啊，或者係即係中國嗰啲社群媒體，佢會可能覺得喂，沙龍呢樣嘢太過老積啦，太過保守啦，咁即係好多做技術攝影嘅都唔中意沙龍攝影嘅，咁佢以一個對立嘅形式去睇呢件事，咁但係其實唔係，我哋忽略咗其實每一個地方嘅攝影發展其實都有佢自己嘅軌跡喺度。咁因為其實澳門、香港正正係佢冇一個系統性嘅攝影發展啊嘛。咁我哋本身學攝影咧，就要經由去沙龍啦，又或者係一啲攝影嘅學會啦，去學呢個攝影喎。咁其實呢一樣嘢就係正正係佢本身地方發展嘅一個攝影嘅歷史。咁呢樣嘢係冇得改變嘅呢樣嘢。既然係因為咁樣嘅話，其實我哋就唔應該以一個對立嘅態度去睇呢件事。呢個都係佢嘅歷史嘅一部分嚟啊嘛。咁所以我哋去睇呢件事，又或者去了解呢件事嗰陣時，其實我哋可以以一個開放式嘅態度去睇呢件事咯。咁當然我唔係話澳門淨係得沙龍就 OK 啦，咁梗唔係，絕對唔係咁樣。我覺得應該係要喺睇呢樣嘢嘅同時，我哋應該要將我哋眼光要放遠啲咯。咁我哋可以容納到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攝影，我覺得就係最好一件事。即係點樣都係成就你作為澳門攝影嘅一部分。你唔好否定嗰一 part，係啦，但係咧就盡量唔好淨係得嗰一 part 存在。係啦，你要多啲。咁所以其實我好鼓勵大家，即係例如學攝影嘅人咧，其實佢除咗要影得多之後咧，其實佢要睇得多。其實係，即係其實我哋會睇好多唔同類型嘅攝影書，因為其實咧而家攝影日新月異，其實係，即係我哋冇講話用相機先啦。而家其實有好多攝影師其實已經唔用相機去影相噶啦。iPhone 一部，唔係 iPhone 都唔用。
有好多攝影師，有啲攝影師係可能用個 Google Map 嚟截取影像。係啊，咁樣都可以叫攝影師啊？你唔會覺得好似好奇怪咁樣？喂，其實你諗一諗，嗱，點解我會咁講咧？相機本身就係一個攝影嘅機具啊嘛，即係我哋叫做一個機械性嘅物件啦。咁其實佢同 Google Earth 有乜分別咧？Google Earth 都係攝影機嚟㗎，都係媒介。係啦，咁我哋去點樣選擇件事，即係等於我哋點樣用取景框嚟取景啫嘛。其實嗰兩者冇分別㗎喎。即係你係接受呢樣嘢嘅？我覺得冇問題，我完全係，因為其實而家呢個已經係即係已經唔係一件好特別嘅事嚟咯。其實呢個已經80年代已經有人做緊嘅，其實係即係我哋用一啲現有嘅影像去做一啲創作，我覺得絕對冇問題。OK，咁所以即係我哋會覺得好奇怪嘅話，就代表我哋係追唔上而家當今現有嘅潮流啦。咁我哋就應該要睇多啲書。其實嗱，呢個問題咧，好自然就帶到我哋下一個係老友嘅提問嚟嘅。即係既然你覺得其實新嘅技術出現，利用新嘅技術去影嘢，其實都只不過係一種形式啫。而你覺得呢個奇怪，只不過係你跟唔上呢個風格，呢個而家發展緊嘅潮流。咁你點樣睇而家譬如 AI 執圖啊，譬如 P 圖啊？咁其實呢啲，如果以你嘅立場，我估啊，我而家覺得你會認同呢樣嘢，因為佢只不過係一個新嘅技術啫。咁你係覺得點咧？嗱，其實咧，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做攝影要或者我哋做任何藝術作品都好啦，最搞清楚件事就係技法同埋佢個核心係要分開嚟睇咯。我覺得係，即係例如好似風格，例如其他嘅各方面嘅一啲不足啊嘅嘢，咁我哋呢啲叫技法啦，呢啲叫做，咁佢唔係一個核心嘅嘢，即係你核心想表達啲乜嘢，或者攝影作品係關於啲乜嘢，我覺得呢個先重要咯。對於我嚟講，即係呢個係目的啊。咁至於點樣行，其實係一個手段嚟嘅啫嘛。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手段可以達到呢個目的嘅喎。咁首先我講 Photoshop 先，即係 P 圖啊，係啊。P 圖嗰樣嘢咧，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嘅。咁點解咧？喺電腦未有之前咧，其實有好多人喺黑房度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其實即係黑房度已經有即係所謂第一代 P 圖。其實第一代 P 圖係19世紀啱攝影開始出現嗰時已經有嘅，其實係。即係呢樣嘢一啲都唔新奇咯，其實係。即係 Photoshop 咧，無論你係用電腦 Photoshop 又好，用人力 Photoshop 又好，其實呢樣嘢伴隨住攝影一開頭已經有啊。因為點解你會覺得有問題？其實就因為攝影俾到個假象俾你，就係攝影等於現實啊嘛。你會有呢個假象，所以先至你對 P 圖有疑慮啊嘛。咁但係假嘅，你覺得係接受？但係技術攝影正正就係佢就係唔係一個真，佢唔等於真實嘅嘢咯。佢只不過係去頭先講過啦，佢只不過係一個表現真實嘅一個方式，咁但係其實嗰個風格啊，即係你可以話技術攝影都係一個風格嚟嘅。其實佢未必係真嘅，其實係係啊。咁但係佢係反映緊現實咯，即係我哋可以咁講。咁所以你 P 圖嗰陣時就係你要問你係咪真係反映緊現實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先至係重要咯。咁但係你如果調翻轉嚟講，如果我哋而家講係一啲記者喎，頭先我講啦，佢報導攝影佢有一個倫理要遵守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唔可以再用翻頭先我講嗰樣嘢去放翻落去啦。咁因為實際上我哋要遵從噶嘛呢樣嘢，因為我哋報導攝影，我哋係以另外一個方式去做攝影咯。咁唔係以一個藝術嘅方式去做攝影。咁當然我唔否認有啲報導攝影係可以喺橫跨入去藝術嘅領域度。咁但係佢都要首先要遵守佢作為一個記者嘅倫理準則先。我覺得呢樣嘢重要嘅呢樣嘢。咁所以其實係好睇你到底你想用一張相嚟做啲乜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目的咯。即係你問我 Photoshop，我反唔反對？我係冇一個固定嘅答案，話邊個時候會贊成，邊個時候會反對咯。咁但係如果以藝術創作嚟講嘅話，我覺得 Photoshop 係冇問題嘅。我覺得。咁 AI 咧 ，AI 就係完全係一個圖像嘅生成喎，佢冇任何執，即係唔係話原本影出嚟再執過。咁但係 AI 佢都係要用一堆現有嘅 material 去 generate 件事。冇錯，即係佢一定係個 model 係要基於以前嘅嘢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嗱，呢個就係一個頭先所講一個權力機制嘅問題啦。即係 AI 係一個權力嘅系統嚟啊嘛。即係佢有權決定出啲咩出嚟。咁我哋淨係可以寫 prompt 俾啲指示俾佢。咁你去用 AI 創作嗰陣時，你就要去問呢個權力嘅機制對於你創作有冇啲咩影響？如果你冇做到呢樣嘢嘅話咧，我覺得你用 AI 創作咧就會有問題啦。即係你自己嘅作品係咪真係你嘅作品咧？我覺得呢樣嘢先至你先要考慮呢樣嘢咯。咁如果你知道咗背後，你譬如而家其實所有 model 唔同公司出嘅 model，佢都係基於
佢自己既有嘅資料。咁如果譬如我知道咗某一個 model 佢係基於某一類型嘅資料，咁佢會反過嚟點樣去影響到你影嘅嘢？咁但係我想講一個問題喎，如果咁嘅話，咁嗰個決定權咪就喺嗰間公司度，而唔係你手上咯。咁你點樣可以講話呢樣嘢係你嘅創作咧？係咪先？你咁樣即係嗰個權力係唔係喺你手上啊嘛？係咪先？即係因為你做嘅創作會因為你自己用唔同嘅系統而有一個好決定性嘅唔同喎。佢同我哋用邊個牌子嘅相機係唔一樣嘅嘢嚟嘅喎。係咪先？咁如果你唔了解呢樣嘢嘅話，即係我覺得你要做呢樣嘢嘅話，你首先要了解呢個機制背後意味住啲乜嘢先，而唔係話我直接攞嚟用，然之後話係自己嘅創作咯。我覺得咁樣就有問題咯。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因為 AI 其實係一個好新嘅科技啊，其實佢每一個月都有唔同嘅新嘅嘢出嚟。咁但係你喺如果你真係諗住用呢樣嚟創作嘅話，你就要考慮即係佢背後嘅一啲準則嘅問題咯。我覺得係呢樣嘢，我覺得比你可唔可以用更加重要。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咧，我哋去諗嘅問題咧，即係例如 Photoshop 可唔可以用 AI 可唔可以用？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基於比賽呢樣嘢，或者係一啲攝影嘅獎項，或者係攝影嘅比賽嚟決定到底呢樣嘢用唔用得嘅。咁但係喂，做藝術唔係為咗比賽啊嘛。藝術係好自由嘅，其實係你做乜嘢都得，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喺做呢樣嘢同時，你了唔了解你做緊呢樣嘢背後嘅原因係啲乜嘢先？我覺得呢樣嘢先重要咯。即係例如好似有一啲比賽，佢唔俾用生成式 AI 噶嘛，係嘛？即係呢啲攝影比賽啦，或者你要標明啦，係啊，或者要標明咁，我唔可以用一啲生成式 AI 嘅比賽去參賽咁樣。咁但係其實咧，你睇有啲 artist 咧，佢故意用一啲生成式嘅 AI 嘅相去參加比賽嘅，贏咗，係啊，然後贏咗。咁但係其實佢有一啲佢就會係諷刺批判緊個機制，其實係佢贏咗之後，佢就話俾啲評判聽，喂，我呢個係生成式 AI 嚟喎，其實。咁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嗰個 artist 其實就係用緊一個行為、一個藝術行為嘅方式去針對翻呢個機制，去討論翻呢個機制到底合唔合理咯。咁嗰個照片本身就變咗唔係重要嘅嘢，其實係佢個行為本身先係重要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樣嘢要遠比你影啲乜嘢相要嚟得重要咯。咁因為其實我頭先講過啦，我哋而家唔可以齋係淨係睇一張影像。就唔需要理佢背後嘅一啲我哋所謂叫攝影脈絡啦。我哋唔理佢嘅攝影脈絡，淨係睇張相嚟決定嘅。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過時嘅一個諗法嚟。其實係，我哋好多時候要將呢一張相連結好多唔同嘅背後嘅一啲 material 啊，背後嘅一啲資料啊。咁然後我哋先可以得到呢張相到底係講啲乜嘢咯。所以你好多時候你見到有啲照片咧，可能係影得好核突啊，或者佢啲像素好低，起晒格啊。好多呢啲咁嘅照片嘅喎，咁但係呢啲照片點解可以係藝術作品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你有冇真係閱讀到呢張照片背後產生嘅一啲意義咧，或者佢講緊啲乜嘢，或者佢連結緊啲乜嘢咧？我覺得呢樣嘢係令我哋會用一個唔同嘅方式去睇攝影呢件事咯。係，所以我哋去睇攝影嘅話，我哋唔一定要講佢靚唔靚咯。因為其實咧，我哋講緊美學啊，講緊靚唔靚呢樣嘢咧，其實已經唔係現今攝影藝術探討緊啲嘢，其實係。所以我哋再用 AI 做得再似，都唔會影響到攝影嘅本身現有嘅地位咯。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諗同一般公眾有少少唔同嘅認知。佢會覺得而家 AI 做得咁靚，即係做到啲人出嚟係同真嘅一模一樣喎，咁攝影會唔會被取代啊？咁樣呢個問題就正正係等於攝影啱啱發明嗰陣時咧，畫畫嗰啲畫家咧，佢問個問題，非常之問，佢就係問，攝影影出嚟撳嗰個掣，跟住影佢出有快嘅，係啊，快咗嘅，喎，咁係咪畫家冇存在嘅必要咧？咁其實你而家睇下過百嘅，然之後啲畫仍然係咁多人去觀看去睇喎，咁點解呢樣嘢會仲有咧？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唔應該單單用一個畫面就嚟決定到嗰樣媒材係咪應該是否繼續存在與否咯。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可笑咯。其實你問我嘅話，好，我覺得我哋差唔多啦。咁其實最尾嘅問題咧，就另一個老友問你覺得有冇啲乜嘢你去想透過今集去破除一啲澳門嘅迷思？但係我覺得我哋成集討論嘅嘢咧，已經破除咗好多。其實我覺得最大嘅迷思就係，即係好多人會覺得攝影好簡單，
我可以上網睇，又或者係睇 IG 好多唔同嘅相，我就可以學識攝影。其實唔係咯，我覺得係我自己影咗相咁多年啦，或者係叫做攝影創作咁多年，其實我都有好多嘅嘢係唔知咯。即係有好多攝影嘅發展，好多日新月異嘅作品咧，我會覺得哇好驚奇喎！其實係咁，即係我覺得攝影有趣嘅地方，其實就係佢每一日或者每一次話都會俾多啲即係好嘅作品啦。講緊係佢都會挑戰緊我對即係影像嘅即係嗰個邊界喺邊度啊！我覺得好即係好影響我呢樣嘢咯。咁而呢樣嘢正正係你唔可以喺上網度可以睇到嘅，其實係即係例如好多人以為，因為我睇得多有啲 IG photographers，即係睇得多呢啲 IG photographers 就會精進自己嘅攝影技術。咁其實完全唔係嗰回事咯，我覺得係。即係好多時候咧，你要睇一個攝影師嘅作品咧，可能係從一個展覽啦，或者係一個攝影書啦，先至可以睇到，原來嗰個攝影師係用一個咁嘅方式嚟表達緊佢嗰樣嘢喎。例如好似以一個攝影書嚟講啦，即係 photo book 嚟講啦，我覺得攝影書一個幾好嘅媒介咧，係俾到一個攝影師進行創作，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完備，好似一個另外一個世界咁樣。咁其實一本書就係一個世界咯。咁佢透過呢本書可以了解到嗰個攝影師咧，去點樣去建構呢個世界嘅方式咁樣。咁而呢樣嘢唔係 IG 可以俾到我嘅，我覺得係。因為你 IG 好多時候已經俾佢個媒介限制咗你。其實你係進入 IG 嘅世界，而唔係你你自己冇能力操縱呢個世界。係啦。咁我哋去做創作嗰陣時，即係做藝術就係講我哋有自由啊嘛。咁你自由本身如果受到演算法去操控嘅話，其實就唔係一個自由，一個假自由，我覺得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一個正正一個迷思咯。好多人會覺得，我單純用 IG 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攝影作品啊咁樣。咁其實唔係嘅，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做好嘅攝影作品一定要影得多之餘，亦都要提得多咯。即係你要知道嗰個視覺嗰個連結啊喺邊度啊，咁樣先至可以做到一件好嘅作品。我覺得係。明白。好，咁我哋一定要咧俾少少時間，你睇下你有冇興趣介紹一下你哋，因為我知道你哋方圓社咧就每一年都有啲活動嘅，你係咪有時間可以介紹一下？都可以嘅。咁其實我哋方圓社就做攝影推廣為主啦。咁其實就係想帶到多啲唔同類型嘅攝影俾澳門嘅觀眾咁樣嘅。咁其實除咗會有一啲固定嘅展覽之外啦，咁其實我哋每年都會keep 住有數個展覽係叫做 showcase 啦。咁其實係會請到一啲外地嘅 artist 或者係一啲本地 artist 咧嚟用攝影嘅方式啦嚟展示佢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咁樣嘅。咁呢個係可以喺Terra Coffee House 度會睇到。咁啊，龍松街間嘢係。哦，而家已經展出緊。係準備會有新一檔嘅展覽，應該4月就會有啦。咁樣。OK。咁另外就係其實我哋會有一個攝影嘅圖書室啦。咁頭先講啦，即係 photo book 係我哋覺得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媒介嚟嘅，即係佢可以俾到大家了解班攝影師到底做緊啲乜嘢咁樣。咁我哋就為咗因為咁樣啦，我哋就會有一個攝影嘅圖書室啦。咁呢個圖書室咧，其實就會喺逢星期5、6日3日就會朝早12點半到6點半都會開嘅，大家就可以免費入場啦。咁其實裏邊就會有唔同類型嘅攝影書，咁大家可以翻閱嘅。咁我哋當初成立呢個圖書室嘅目的咧，其實都係為咗令到大家可以有一個閱讀嘅地方，可以睇到呢類型嘅攝影書。因為其實我哋發覺攝影嘅澳門嘅攝影資源咧，其實係散嘅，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要揾呢個攝影師嘅一啲作品咧，其實都係比較難嘅。咁所以我哋當初點解要做一個攝影圖書室咧？而呢個攝影圖書室係要免費開放俾公眾咧？咁其實咧因為呢個原因，因為當初我哋自己揾一啲攝影資料，其實我哋都遇到一啲困難，可以俾到公眾去參與喎，咁就係一件最好嘅事啊！咁其實我哋亦都有一啲同攝影出版物相關嘅一啲小型展覽，都會喺個攝影圖書室度舉辦嘅。例如而家進行緊咧，就係一個香港攝影書節做緊嘅一個 dummy book 嘅一個書展啦。咩叫 dummy book 咧？其實就係一個攝影師咧，真係出版咗一本書之前咧，佢就會做一本樣書啊。咁嗰本樣書咧，其實係一本比較偏手工類型嘅一個書籍嘅。咁而呢個手工類型嘅書籍咧，佢亦都相對嚟講比真係出版嘅書可能佢更加實驗性啲嘅。咁呢度就係講緊係上一年嘅得獎作品。係啦，咁大家都可以喺現場度可以睇到呢啲書咁樣咯。咁我哋遲啲都會有唔同類型嘅一啲攝影出版物嘅展覽嘅，係啦。
明白。好，咁所以啱啱提到嘅攝影作品啊、攝影室啊、方圓社嘅網站，我都會放喺嗰個我哋資訊欄嗰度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即係如果你覺得喺澳門生活好苦悶啊，又唔想淨係睇 IG 上面啲靚仔靚女嗰啲相嘅話，咁真係就係試下過嚟嘗試攞起一本攝影書去睇下，即係 Alan 所講嘅透過攝影書呢個世界去帶你點樣認識另一個澳門啊，或者係咁講啦。好，我哋今集到呢度。好，感謝你上嚟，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澳門學16號主要從科普角度討論關於澳門同埋兩岸四地嘅社會同埋歷史議題。我哋有文章啦、podcast 節目、年度講座、各種嘅線下活動嘅，希望提供另一種有別於主流澳門嘅觀點。成為我哋嘅訂閱會員，唔單止係支持我哋工作，亦都係一種參與公民社會嘅方式。訂閱連結附喺資訊欄，供大家參考。